近排咧經常刷抖音咧，就刷到啲咩奇怪嘅事出嚟咧，就見到有啲友仔咧就喺子時迎親啊，即係凌晨12點呢個時間咧，即係大鑼大鼓咧就去迎親結婚，究竟得唔得㗎？嗱，老實實啦，活咗幾廿年人咧，真係聽都未聽過，見都未見過。直至到我而家我哋嘅學習術數少有所成咧，都未聽過都未見過。點解突然之間呢幾年咧興啲咁嘅嘢咧？咁啊去問一啲人啦，相關啲兄弟又好啦，網上睇下啲人究竟點講啦。咁佢就話咧，即係呢啲人咧，其實近呢幾年先興嘅，就係咧可能我就話某一啲師傅，佢哋為一啲咁嘅人，即係我唔能夠話佢無知啊嘅人啊，即係可能想標奇立異嘅人。就專登揀呢啲咁嘅日子咧，就去俾嗰啲新人咧，就係呢個時間去迎親結婚咁樣。咁啊寓意就話咧，咁樣咧係一個叫陰陽交子時啊，係陰陽交替嘅時間。咁咧就迎親咧就會比較旺啲，適合嘅時間。再加埋咧，即係呢個時間咧就有好多原因啊，即係譬如話係冇咁多車啦，冇咁多人咧，佢哋同埋最重要一個寓意就係話咧，佢哋係一個我哋叫搶旺嘅，即係譬如嗰一日第一個時間，如果呢個係吉時咧，就能夠搶旺啦咁樣。咁所以呢個日子咧，呢個時間咧結婚咧迎親咧就最好啦咁樣。咁我哋講就話啦，傳統上樂師傅究竟有冇呢樣嘢咧？傳統上係冇呢樣嘢㗎，即係你過往1000年有典籍記載到今時今日咧，都冇人話會建議一啲人去子時搶親，即係我哋叫迎親。咁你話喂，咁有啲鄉下地方可能真係有喎，師傅你都識講得鄉下啦嚇，我唔知你鄉下中意點都得嚇，你儲10個老婆都得。但嗱，如果你話喺大城市，即係譬如以前喺京城嚇，或者喺大城市裏邊有人咁做，哇，咁啊係冇㗎。即係你會唔會聽過有錢佬佢本身屋企去迎親嘅時候，億萬富翁嗰個走去子時走去迎親係唔會㗎嚇。咁所以就係咧，你話我去到啲小眾啊，有啲人咁講啊，三姑六婆咁講，你覺得咁樣講兩三句，你覺得認為好嘅，咁隨你自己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要我分析翻件事俾你聽咧，其實就好簡單嘅啫。原本咧，其實我哋有一個叫傳統嘅，即係譬如我唔理其他地方啦，以廣東計啦，廣東為例啦。咁一般咧，如果以古制嚟計咧，我哋最好嘅迎親嘅時間係黃昏。點解咁講咧？原來婚禮嗰個婚咧，佢係有一個黃昏嗰個婚字嘅，即係直指咧當時咧呢個結婚嘅時間咧係黃昏嘅時間。咁點解係黃昏？黃昏咧對於我哋傳統所理解咧，呢個先係陰陽交替嘅時間。咩陰陽交替？即係太陽啱啱落山。由陽光到冇陽光呢個時間先叫陰陽交替，咁所以呢個時間係傳統我哋婚禮結婚啊、擺酒啊、迎親嘅時間先係最好噶，絕對唔係指夜晚凌晨12點呢個時間。因為如果你講話係夜，你子時係陰陽交替，我點解唔揀午時啊？午時亦都係由陽轉衰，即係陰陽交替嘅一個時間啦。咁所以就話陰陽交替呢個說法咧，其實對於某啲人嚟講咧就站唔穩陣腳。我哋傳統上都係講黃昏嘅時間，咁所以咧記住啦。咁我有時覺得就係喂，咁即係你唔好，即係你記住，如果你話凌晨子時去迎親，你其實雖然話你係冇乜人冇乜車又靜靜地好緊冇所謂嘅。咁但係你平時你好多親友啊、賓客啊過嚟要即係參與個婚禮嘅時間，哇個搞到凌晨3、4點，咁你根本係唔方便噶嘛。咁你一定係人我哋作息出嚟活動嘅時間先至最好，能夠最多人參與嘅嘢係最好，因為呢啲係喜慶嘅事，即係唔係話要收埋。咁總之總括一句嚟講咧，你問我樂師傅有冇聽過真係見過一啲所謂嘅子時迎親？係有嘅，試過嘅。係咩咧？一啲冥婚。冥婚咧真係會隔子時嚟冥婚，所以話唔好搞呢啲啦。你點解朝頭早唔去？朝頭早7、8點起身，太陽天光嘅時候走去搞一輪之後，晏晝去接新娘，夜晚跟住擺酒，傳統咧？點解就凌晨12點搞呢啲嘢咧？唔好咁多標奇立異嘅嘢啦〜